哦，今晚終於完成咗大馬嘅演唱會嘅第一場，當然係相當之興奮啦，同埋好感動啊，好似見翻一啲舊朋友咁樣嚟到，因為都有10年8載冇喺大馬開演唱會，咁今次兩場啲觀眾都咁熱情啦，咁飛又好快即刻賣晒，咁呢個都係我冇諗過嘅，咁所以今日係既感動又興奮。我在發熱發亮。呢度現場有萬幾個觀眾，你哋係咪好少睇四面堂？我就將呢個好特別嘅新鮮感送俾大家。雖然可能好多朋友喺紅館已經睇過四面台，但係我相信好多大馬嘅朋友喺大馬呢個地方就比較少睇到四面台。希望今晚觀眾可以感受到四面舞台嘅不一樣。因為我自己都未試過出埠做演唱會，個團隊係有成200幾人，咁所以哇呢個咁即係帶200幾人過嚟，咁我好多謝唱片公司咁 support 我嘅 show， 咁同埋即係每個人都好想盡善盡美做到最好咯。咁一個咁大嘅團隊將所有嘅製作都係原汁原味咁搬翻過嚟，我自己完咗 show 就好滿意咯，真係可以做翻晒我哋想做嘅，咁同埋今晚嘅觀眾都係好熱情咯。北京嘅朋友，咦，我家姐嚟咗，仲有我啲中學舊同學啊，咦，我中學同學啊，我中學同學個仔啊，你話我哋有幾老咯而家？輕心急擁抱，所以在討。印尼嘅親戚都嚟咗原來，哇！今日係啊，好多舊中學同學就飛咗嚟睇我 show 啦。我哋好似其實我哋香港都會約會嘅，咁不過佢哋飛嚟睇 show，咁同埋會逗留啦。咁我哋又會一齊食飯啦。咁好似一個中學舊同學嘅聚會，我都好期待、好開心同好感動。佢哋抽時間嚟 support 我，諗我自己嘅家人啦，有啲家人又嚟咗啦，咁有啲好朋友嚟咗啦。咁但係通常呢啲出埠啲我就唔係太想搞啲朋友嘅，即係人哋要 spend 幾日，其實都係都唔容易咯。咁但係如果有朋友自己嚟支持，咁我係好多謝佢哋咯。否則我就又唔想滾搞咁多人。安仔冇嚟啊！佢今晚有香港有嘢做，有 show 做啊！你都係咪戥佢高興啊？我都好開心。安仔加油啊！我又喺度加油。你唔得閒啊？我好舒服，我自己獨佔呢一個舞台。哦，係啊，頭先聽下就有一邊嘅耳機係冇咗聲，即係好大部分時間都冇咗聲。咁後尾我覺得真係唔掂，即係我以為佢會好翻咧，佢哋教，咁點知一路都唔得。咁後尾我就喺台度話左邊個冇咗聲，咁佢哋都好快脆同我換翻啦。咁呢個我哋又 live 好睇嘅地方，同埋一個歌手，我覺得你就其實根本就係應對台上面一切瞬息萬變嘅一啲意外事件咯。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好 training， 同埋我覺得呢個都係睇 live 好睇嘅地方。有時呢啲蝦碌啊，有時呢啲嘅突然嘅意外啊，其實都係 live 嘅一個部分咯。好，我想可唔可以俾杯水我？因為咧，我頭先唱到半路中途咧，嗰啲 EM 就冇出聲，所以要俾你嗌下啦。咁耐冇見，有咩説話想同我講啊？除咗你好靚啊，你唱歌好好聽啊，你 keep 得好好啊，因為呢啲事實唔使講咁多次㗎啦，事實嘅嘢擺在眼前。
同埋我成日覺得盡力就係最好，因為你每一場 show 一定會有唔同嘅感受啊，你嘅 energy level 都有唔同，把聲個 energy level 都有唔同。但係我覺得喺你每一次嘅演出喺你嗰個當下做到最好，其實就係當下嗰個最好咯。咁呢個亦都係 live 個好睇嘅地方咯。咁同埋有啲做服裝看似咦好似差唔多，但係其實我係全新做嘅，有啲衣服你以為係加一啲嘢減一啲嘢，但係其實有啲衣服係全新做翻一套以前即係以前澳門嗰站嘅衫咯。咁所以其實都係好成日都係好不惜功夫，即係嗰啲錢或者嗰啲用錢係用喺一啲你哋唔係好為意嘅地方，但係其實我哋想做到最好，但係其實嗰啲地方都花咗好多錢咯。咁但係我覺得係好值得咯，即係每一套衣服都做到盡善盡美咯。咁頭先嘅有鑑於觀眾好熱情，開晒燈，咁有啲歌迷都仍然留喺度啦，繼續嗌我啦。咁我其實又係好感動，往往呢啲我都禁不住都要自己衝翻出去，因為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好值得出翻去再同啲歌迷去 say goodbye 同埋多謝佢哋咯。我覺得歌迷又唔會貪心嘅，即係見多你一下有多一隻咁，其實佢哋就好心滿意足咯。即係佢哋又好，其實好個要求好簡單，即係淨係哎呀見到你一面啦，見到你幾分鐘，咁我覺得係我都好願意去做嘅。咁所以其實好多時都會 rehearsal 嘅時候都會盡量預多一隻歌咯，咁睇下會唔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咯。你做咩唔返屋企？點啊？出嚟表演揮手係嘛？喂，原來你哋咁就滿足㗎啦係嘛？咁樣啊？呢個環節係咁樣。跟着你走，跟着你走，我們的故事愛就愛到值得，走也走得值得，愛到翻天覆地也會有結果。不等你說更美的承諾，我可以對自己承諾，我們的故事愛就愛到值得，錯也錯得值得，是執着是灑脫，留給別人去說，用盡所有力氣不是為我，那是為你才這麼做。都好快啦，因為我要更加努力做 training 啦。咁同埋其實啟德個 show 呢，佢唔係一個全新嘅 show，但係佢又唔係一個全舊嘅 show 咯。咁又係將我今次呢一個 tour 嘅精髓保留，但係 on top of 我會再加一啲我自己新嘅意念上去咯。咁先係呢個巡迴終站嘅意義咯。就唔係一個全新嘅 show，就可能完晒啦。今年做晒所有 tour，先嚟緊嘅日子先會有全新嘅 show。咁但係喺啟德，我覺得將成個 show 搬去啟德，其實成個感覺已經好唔同，因為個台啦、台燈聲都唔會一樣，咁同埋舞台設衫就一定係全新嘅。咁有啲舞蹈又全新嘅編排，其實都有幾多新嘅元素咯。咁但係又保留一啲我覺得必須要保留嘅一啲部分咯。咁所以返到香港，我自己希望起碼休10日咁。我真係因為一路都冇休過，其實又電影宣傳，其實你都睇到係完全冇停過成件事。咁所以返去休啦，狂食幾日先啦，跟住就開始啟德啦。因為其實話多唔多啲時間，7月就係7月頭就係啦。我嗰次實地考察話我都嚇一跳，哇咁大嘅，即係個台左同右都已經話3倍嘅時間，所以個體能真係要好好咯。同埋我成日有嗰啲快歌咧，真係要好行咧，揈得好行，所以我真係要好留意個體能，必須要好足夠。係。